做咩啊？你拎個電話嚟，拎嚟，唔好，呢啲乜嘢嚟啊？乜嘢嚟啊？呢啲 IGDM 啊！你平時 send 俾我嗰啲 reels， 原來每一次你都係一次過 send 俾幾個人噶？吓，師兄你咩事啊？唔係咁開心啊嘛？唔係開心。喂，我哋加得對方做密友，大家都知咩事噶啦，錄晒圈，你家陣算點先？你係點發現噶？哼，你尋日 send 俾我嗰個地獄笑話 reels， 呢霍金打摔角嗰個啊，你自己唔記得咗？你之前 send 過一次俾我噶啦，所以我思疑你每一次都係批量咁 send 俾好多個人嘅，而且呢一個 reels 最開頭係我 send 俾你先噶。即係你根本就冇睇過我 send 俾你嘅嘢，你個人渣！我都係諗住一次過將啲快樂帶俾最多數量嘅人啫。你知唔知 send reels 係表達愛意嘅一種方式嚟？就好似啲企鵝會送石春俾另一隻企鵝咁。每一次睇到一個好笑嘅 reels， 我第一個都係諗起你。每一次我都淨係 send 俾你一個睇，但係，你竟然……我知錯噶啦。求下你俾多次機會我啦！超，你收皮啦！我哋緣已盡啦，你慢慢同其他人 send 飽佢啦。係咯，真係發人心醒啊！share 下先。不了阿奇。